哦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好，哦，你好，哦，你講你，真好。哦，講唔好聽嘅，你講啲話我啲話好好聽啊，係好我係好聽。男嚟嘅，女人。哦哦，我廣東人嚟嘅。哦，好哦，高興認識你啊，小圓姐姐。我都好高興啊！你做乜鬼嗯，啊？你連上嚟係抹嘢定做乜啫㗎？我依家心情唔係得好好啊。我為何啊？我想同你講下我同我個女嘅事啊。你個女做乜嘢啊？哦，你都知啦，我養兒100歲，情憂到99咯。你有乜嘢？我喺我個女3歲嘅時候呢，就同我前老公離咗婚啦。嗯係點解離婚嘅呢？因為我前老公佢係個渣男、媽寶男，啊，又冇本事，好窮嘅，又唔俾家用我，好窮。嗰啲日子我都冇辦法過咯。啊，離咗婚之後呢，我同我個女呢顛沛流離，嗯想住喺外家嗰度大嫂嗰度，佢又唔同意，佢成日都俾白眼我睇噶。即係個大嫂好吹嘅。哦，係啊，佢成日都係俾白眼我睇，俾面色我睇噶。嗯嗯，嗯後面我醒在出面租屋呢，又要帶住個女，我真係好難噶。咁好彩身邊啦啲朋友都會幫下我啦，幫你啲乜嘢？但係經濟上幫下我啦，介紹啲工俾我做，但係長貧都係難扶噶。咁長貧難顧，咁你講嘅係乜嘢？你個女做乜我想嘢？我想講呢，就係、當時我係好艱難噶。後面呢，我經啲朋友介紹識咗依家嗰個老公，哦，你又嫁咗㗎啦？嫁咗咯。哦，呢個老公做乜嘢？我個老公佢經濟都幾可以個，哦，工作又穩定，屋企呢又有屋，所以我就嫁咗俾佢啦。咁你嘅意思即係想你個女勾搭你個老公係咪？又唔係咁講，咁係咪啫？係唔係。你聽我講落去啦。哦，對唔住。啊，後面我同我個老公佢經濟都比較好，我都幾滿意啊。咁就同佢係在2個月之後呢，就生咗個 BB。咁快有咗啊？咁快啊？講咗但係有咗 BB，後面我又生到個仔。哦，哦，咁你都幾好生啊？你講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。唔係幾後生啊！嗰件事係10年前噶啦，10幾年你講幾耐啊？講10年前噶喎。20幾年啦。我只係想講下我前面啲事情。長話短說啦，唔好一匹布咁長啊。咁好嘅。咁呢後面呢，我個仔呢，佢在係高一嘅時候就同人打嘅，俾人教唆啊，打傷咗人哋隻眼睛。咁呢，人哋就要我哋賠30萬咯。賠30萬咁多咩？係啊，要賠30萬咁多。咁你知啦，我哋啲係普通人家，東籌西籌都籌唔到30萬啊。當時係10年前嘅事情喎。咁呢，打得好傷嘅咩？係啊，打得好傷㗎。如果冇及時醫治，隨時都會盲咗咯。咁你嘅意思係叫你個女去嫁俾個盲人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又唔係，就係講後面呢，咁我哋籌唔到錢啦，係話冇辦法，東籌西籌唔到。咁我老公佢有個老細啊，係佢想揾個女人生仔啊，幫生仔啊，揾咗你，揾咗你係咪？想揾我個女。哦，我個女當時只係讀高3，點解要揾你個女啫？其實佢當然想揾個少女啦，係唔拍過拖個。哦，因為個老細係都年紀比較大啦，有50歲啦。50歲點解要揾個未拍過拖嘅咧？其實揾個40、50歲嗰啲仲好啦。40、50歲，佢人家係老細，肯定唔肯嘅咯，梗係想要後生啲嘅啦。你長得唔靚咩？我靚都老啦，我都生過2個啦，唔係想揾我個女。我個女當時只係讀高3。咁點啊？咁你嘅意思即係點啊？你咁有冇應承啊？你個女？我個女佢肯定唔應承啦，佢淨想繼續讀下。
啊？繼續佢應承繼續高考係啊。咁到底我就嗌佢，你嗌佢，叫佢幫下個細佬啦嚇。又個細又有錢係嘛？佢如果幫佢生個仔呢，佢又俾送樓俾佢，送車俾佢㗎。咁大方㗎，好有錢嘅個老細。都可以啦，都可以有錢㗎啦。咁你個女仔唔制啊？咁如果咁樣又車又樓，我個女表面上係應承啦，但係佢都係唔答應啊！佢想高考啊！即係想偷偷地高考，夾硬應承你哋假意。係啊，佢都係要參加高考。咁後尾我同我家婆就教我啦，俾啲荷葉佢飲啊，煲啲荷葉水俾佢飲，等佢肚屙。咁你有冇俾佢飲啊？俾啊，俾咗佢飲咯。點解你可以做到咁嘅？其實當時我實係好難啊。你有幾難啊？因為個仔，如果我哋冇幫佢話，佢要坐監咯。咁點解你個仔要打傷人哋咧？佢坐監係咪應該嘅咧？係應該嘅。咁咪啦。咁你等你個仔坐監，當時我都好難受噶。邊個唔難受啊？咁樣係啊。嚇！我冇幫佢個仔，咁佢踎監個一世都毀咗咯喎！我生個仔出嚟，我唔幫佢，我作為媽媽，我唔幫佢又點得呢？咁你幫佢，你就要害你個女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又唔係得害我個女啊！佢又可以老細好有錢噶嘛，好有錢噶嘛，可以送車又送房俾佢咯。咁你覺得咧，嫁老公咧係咪一定要嫁個有錢佬都冇所謂嘅？我係咁認為喎，因為我窮怕咗啦。咁我想問你，個老細有冇家庭嘅？個老細啊，肯定有啦，50歲。係有。咁咪咯。咁有你都願意俾你個女跟住佢咩？有錢就得啦嘛，只要佢有錢，其他都可以不用啦。咁做咩你唔去嫁嘅？有錢就得，點解你唔去嫁嘅？個老細都冇要我呢，佢只係要爭啦。即係個老細如果要你，你都制。唔制啦。咁咪就啦。我同我個女唔同啊，佢後生啊，我老啊。咁如果佢中意你咧，姐姐，佢中意你咧，佢唔中意你個女咧，咁如果佢叫你同埋你個女打孖一齊上，你制唔制啊？係唔制。咁點解你個女就可以制，你就唔制咧？點解咧？你咁傻嘅你制仲好啦。問題係個老細唔中意我嘛？你可以問下佢噶嘛？你有冇問過啊？我比一個老細仲老啊！你點比個老細仲老啊？唉，咁點啊？咁你話俾我知啊！佢係要求唔去拍過拖個，未生過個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明唔明啊？唔能夠講呢個字啊，唔能夠講個處字吓，後邊唔好講我封我吓。我同你講，其實好簡單嘅咋。你話俾佢知咧，你踩車嗰陣甩崩咗就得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點解唔話俾你話俾個老細知？其實我自己都係大姐仔嚟嘅，我只係踩單車嘅時候甩崩咗就得咯。唔出聲，姐姐。唉，你講到我都覺得好難過。點解？佢知道我，佢只係中意我個女嘛，我個女後生嘛。唉，算啦，我都唔講啱先呢啲嘢啦。我唔講啱先啲嘢啦。咁講翻你啦，咁你個女點啊？考唔到試？係啊，考唔到試啦。後面呢，後尾佢偷偷地瞞住我哋去打工咯，去外地打工，同我哋冇有聯繫咗咯。偷偷地去打工啊？你而家係想嚟尋人嘅係咪？又後尾知道佢都10年過後咯，佢依家已經結咗婚咯，佢又唔睇我哋。點睇你啊？我問你。禮金又唔俾我哋。點俾禮金你啊？你好啊，蘇。你好啊，小月。係。點俾禮金你？我想問呢個媽咪咧，你講咗先啦。你講啊，你嗰度伏聲，可唔可以關咗個風扇佢啊？哦，好。
你小袁，你問佢點俾禮金佢啊？佢其實佢有冇面子，仲要禮金啊？我想問。係咯，你有面要禮金咩？我養咗佢18年喎。你知唔知啊？你一碗荷葉水啊，你幾碗荷葉水，你毀咗你個女個前途啊！你毀咗你個女往後日子嘅前途。如果你唔係咁樣，你個女可以讀上大學，讀上成，可能即係條路好光明嘅，就係你毀咗你個女啊！你個女又係你親生，你個仔又係你親生，點解你可以咁偏心嘅咧？要個女唔讀仲要係你直情係。我唔識係幫兇，唔係幫兇啊，主謀添嘛！搞到你個女去考唔到試，要逼佢嫁個老坑嚟幫你個仔，你個仔去犯咗法，整傷人，點解要你個女去付出，要你個女去找數呢？呢樣嘢我都係為佢好嘛，為邊個好啊？為你個仔好啊？為我個女好嘛？你個女根本就唔應承。點會為你個女好咧？如果你個女答應咧，你個女答應好滿意嘅，咁叫為你個女好。但係你個女都唔情願，你係強迫你個女啊！如果佢願意，你就唔使俾荷葉水去飲啦，搞到佢考唔到試啦，係咪啊？一定講嘢㗎嘛。我想問你一句，你點做人老母㗎？我都係被逼㗎。我係被逼，因為你個仔啊嘛，因為你個仔喺出邊犯咗法，害到人，所以要你個女去埋單。點解你咁偏心嘅咧？兩個都係你條腸出噶。但係當時我個女唔幫又唔得噶，係佢吞個細佬嘛。如果你個仔出唔幫你有冇諗過錯嗰個係你個仔，唔係你個女？佢係俾人教唆噶嘛？俾人教唆就係你個仔。關你個女咩事啫？唔係你個女教唆你個仔要整埋人哋噶。我自己都有3個仔女啊，即係我聽到你咁樣講咧，哇！我個心真係痛噶。雖然唔係自己仔女，但係有冇一個天上有冇即係一個老母可以咁樣去？唉，我唔識講。咁其實你講當時好悶嚟噶啦。當時如果我唔籌到30萬，我個仔踎監噶喎。咁依家你個仔佢走咗，你個仔咧？依家我問下你先，我插先嚇。你明咁？我依家問你咁，你個女當時又偷偷冇同嗰個男噶啦，咁去邊度揾錢去俾30萬你個仔去咩咧？咁你仔有冇踎監啊？後面我哋就賣咗棟樓咯，就咁咪係咯，一早唔諗呢樣嘢咧。你可以賣樓，你點解你唔賣樓？你要嗌你個女嗰時滿18歲未㗎？啱18歲啊！如果未滿18歲，仲要去踩衣車啊！啱18歲，我同你講，你話你嗰個老細有錢，又可以買屋俾你女，可以買車俾個女，但係你有冇知道呢個老細係有老婆嘅喎？個老婆一知道嘅話，人哋可以攞翻嘅喎。同埋你個女都要有踩車啊！冇先，你聽我講，開埋你個女啊！講，一係你講，一係就我講。你講。你講。即係我就問佢，你知唔知道呢樣嘢？到時你乜都冇，竹籃打水一場空咁，你點算？咪賣咗層樓，我個女又賣咗出去啦。你聽佢講完先啦，開開心心，不如講埋先咧。呢個姐姐，你啱先講嘢我聽唔到嘅，你講啊。講啊，阿姐姐。姐姐，你有冇聽？如果我個女同佢生咗個仔咧，佢會同佢老婆離婚㗎。講啫。咁佢一日未嚟，咁你願唔願意嫁佢咁多歲？我先至18歲，我嫁咗俾佢，我把撚啊！咁咪咯，多謝收回。50歲、18歲、20歲，姐姐，我想問下你個女當時讀書係冇叻嘅？我個女讀書一般般，但係佢依然都仲想考大學。所以講佢參加考試唔一定考得上大學㗎。所以講點咧？嗱，我自己有仔有女，但係我同你講，姐姐做人阿媽唔係咁做嘅。你太多未知，其實就係你哋有個貪念，所以啱啱點解我要連線上嚟？我都想問你啦。其實30萬好多解決方法，你哋兩公婆可以去貸款，可以賣樓，甚至乎你賣血，你都儲到呢啲錢，點解你一定要賣女？唔係賣女啊，只係叫佢同個咁樣仲唔叫賣啊？你即係相當於借你個肚，借你個女個肚去生仔，咁如果唔係生仔生個女咧？
我冇有嗰個男人認唔認啊？我只係做思想工作，叫佢幫下個細佬。我唔係你幫個細佬係你父母嘅職責嚟㗎。咁佢嫁得有錢唔好咩？佢肯嫁㗎啦咩？你個男人肯定要娶佢嘅咩？你點肯定個男人要娶佢咧？啊，你唔講係唔係嫁，唔係嫁，人哋仲有老婆，點樣講得係嫁咧？人哋而家係要你個女攞個肚咋，咁如果你個女個肚唔爭，你生個女咧，你包係仔㗎啦，生個女又繼續生咧，繼續去生。咁你去生啊？黐線嘅呢度。仲有殺仲有啊！佢嗰個男人冇離婚，如果你真係答應你同嗰個男人生做知三當三，到個原輩發現咧，去告你個女，分分鐘要入去噶，你就真係害咗你個女一世噶啦。姐姐，咁你想點啊？你覺得咧，佢係應該要贍養你係咪？姐姐，我希望佢俾翻啲禮金我啦。點解要你冇諗啦唔係姐姐，我而家先問下你，你救咗你個仔，你而家你個仔係咪光宗耀祖咧？我想問下你，你而家你個仔係咪光宗耀祖？係咪好叻仔？冇叻仔啊！定係衰過貼地？肯定好食懶做嘅，要你咁嘅教育方式。所以而家你冇辦法，你又想揾翻個女啦。你要禮金係咪係咪？你就想要禮金定係點樣？係啊，我想要禮金，我養咗佢18年都冇有。唔係你好意思仲問個女攞禮金嘅？結婚都冇睇我。哦，即係結婚都冇叫過你係咪？係啊，結婚連禮金又唔俾我。點解要俾你咧？咁佢而家點解要叫你白跟咗人哋係咪？白跟咗人哋定點樣？冇有白金啊，但係佢禮金就冇俾我。唔係啊，佢就咁跟咗人哋，佢啲禮金佢自己收咗定係點樣？係啊，佢其實收咗啊。佢小賢，其實佢而家就佢個女同佢斷絕咗關係。佢而家個仔咧，可能就已經真係難聽啲講啊，衰到貼地嘅，佢冇辦法，佢想揾翻個女。嗱，我冇估中，我冇講錯嘅就係咁。咁佢以後使唔使養你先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你個女以後使唔使養你先啊？如果你有事，我希望佢養我啦，咁你個仔咧？咁你個仔養唔養你啊？兩個都養啊，兩個都要養啊。咁你個仔有冇你個仔本事養你？你個仔依家做緊咩啊？依家你仔依家做緊咩啊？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個仔有冇本事養你啊？依家佢喺正讀住書啊，讀書10年前讀書，而家又讀書，讀研究生嘛，讀到研究生。有冇咁叻啊仔啊？你有冇問你有冇咁叻仔啊？拎明問下你，一個愛打交嘅人，打到人哋眼都盲嘅，而家讀到研究生，10年後到研究生喎。講大話定係講真啊？人哋我老講你咪公翻啦，聽。唔講啦，我老公翻咗嚟啦。咁你就證明你有好多不可告人的秘密。我估計應該佢個仔係應該入咗去坐監就真，唔我都想講，係講笑，我係認真嘅，所以我點解一問佢個仔而家係咩情況就係咁啦。應該就係去咗坐監啊！如果咁樣研究就，生咪入咗去讀研究生，冇錯啊，研究社會啊嘛。我覺得係啊，唔係講笑。 99%，佢而家冇辦法想揾翻自己個女。研究生咧，我哋呢邊踩衣車研究生咧，同埋咧好多嘢咧，就叫做叫咩啊？叫啊！冇錯，呢個朋友仔講得啱啦。冇錯，就係踩衣車，就係踩衣車。小賢，我落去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我哋練過下一個啊。我都落去啦，拜拜。